今日食乜餸？阿傾同你諗掂佢。紙包雞，我哋大家嚟睇下個材料先。我哋呢有3隻嘅雞髀肉啦，1湯匙嘅蠔油，1茶匙嘅紅椒粉，1茶匙嘅五香粉，2茶匙嘅紅糖，1大湯匙嘅蒜蓉，1大湯匙嘅薑汁，1大湯匙嘅蔥頭，同埋1湯匙嘅蔥粒。材料準備好呢，咁我哋呢就可以呢就處理我哋嘅雞髀啦。啲雞髀呢買返嚟呢，用啲豆粉水洗乾淨佢，抹乾淨水，然後嗱，雞髀有好多筋嘅，咁我哋呢就界開佢啲筋佢。咁我哋用個鬆肉錘呢，就喺上面咁樣揼鬆佢啊，咁佢陣間呢醃嗰陣時容易啲入味。嗱，我哋呢就切啦，我哋切呢到我哋中意嘅 size 啦，通常呢就好似咁啦，2寸乘1寸咁，就一塊。咁我哋切好晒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呢將嗰啲醃料放落去噶啦。咁薑汁咯，蒜蓉，你中意食多啲可以放多啲嘅喎，糖、辣椒粉，帶香味嘅啫，唔係辣嘅，五香粉、蠔油，放咗蠔油呢會增加佢嘅鮮味嘅喎，蔥頭、青蔥，咁我哋撈勻佢。撈完之後呢，我就放2湯匙嘅味淋，日本嘅酒嚟嘅，帶少少甜味。跟住呢，就係放1湯匙嘅粟米粉。咁我哋呢，就係咁樣攪埋佢。咁我哋醃呢，最少要醃半個鐘啦，醃過夜都冇所謂咁噃。好啦，醃好佢之後呢，我哋揾一啲呢烘焙紙啦，咁呢就裁一個長方形，咁呢就將嗰個就係咁樣包起佢。我哋揾一支竹籤呢，就係咁樣穿起佢，咁呢佢隻雞就唔會炸嗰陣時就唔會散出嚟噶啦。咁呢就整好一塊啦。我哋有時間呢可以包多啲啦，咁然後放喺個雪櫃度，幾時想食嘅呢就可以拎出嚟做啦。咁我哋煮滾呢啲油，見到嘛？滾啦。咁我哋呢就用中火啦嚟到半煎炸咁啊嗱，咁我哋呢就係將呢就係冇籤嗰邊呢就放落去先，我哋慢慢火慢慢炸，俾啲耐性，唔好不停咁樣反佢。你見到呢另外一邊煮好咗啦，我哋就反另外一邊呢，就嚟再轉。煎好咗之後呢，咁拎上嚟呢擎油。就可以噶啦，好香啊！佢啲汁呢流晒出嚟，好香噴噴喎。嗱，我哋拆一件嚟睇下，啲汁好入味啊！嗱，睇下佢炸咗之後啊，仍然都非常之咁柔軟噶，好容易整嘅紙包雞，有時間大家都嚟煮下啦。想知我下次煮啲咩？快啲訂閱我嘅頻道啦！記住同你嘅朋友分享啊！